培啊，咁就係3年級嘅社工學生。我都係3年級嘅社工學生，我叫阿耀。我係興田村長者林鳳榮。咁講咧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好似長者啊，唔好意思，打個岔。唔係，因為其實我坐喺榮哥隔離咧，我啲自卑嘅，因為上年我哋播道會嘅馬拉松咧長跑咧，榮哥係同我一齊跑嘅，但係佢跑快我幾個圈嘅可以。係我講真嘅，所以大家俾啲掌聲我榮哥。係當然可能係我差啦，我要學習嘅。好，我不如就住入邊個故事集再分享下，同阿榮哥傾下偈先啦。係啊，如果唔講咧，我都唔知原來榮哥咧都係長跑嘅健手嚟㗎，係啊。咁啊，長跑當中咧，其實佢好注重健康啦，因為佢講咧對另外一個重點就係佢想要有健康先去照顧佢嘅媽媽。咁大家估下咧，佢媽媽今年幾多歲？何總監，你嗰個係100歲，你媽媽，我媽咪都99啦。哇！99歲。係啦，咁阿榮哥就話：我要有健康，我先可以照顧媽咪嘅。咁因為呢個堅毅嘅精神啊，所以佢咧照顧得媽媽好好咧，亦都保持自己嘅身體健康。咁啊係啦，你兩位同學，你哋訪問阿榮哥嘅過程之中，你哋覺得最大嘅得着或者係感受係點啊？認為榮哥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阿榮哥真係有好多關於佢嘅特質或者好多優點要講，咁我就講最主要嗰幾個啦，係啦，咁我就覺得阿榮哥其實即係佢係一個好注重關係嘅人啊，因為聽到佢嘅分享由細到大啦，跟住可能佢同屋企人關係，咁佢同媽咪嘅關係或者同鄰居嘅關係都係保持得好好。跟住去到佢出嚟社會做嘢啦，同同事之間點樣去接洽啊，或者去點樣去交接咁樣，呢啲都係我覺得我係要去學習下，因為而家好多陣時即係可能同人傾偈嘅機會少咗啦，好多陣時都係可能網上 WhatsApp 人哋或者去網上去打電話去問人哋。但係榮哥佢就同我講，即係有時佢同身邊嘅人可能透過打麻雀啊，或者透過唔同嘅方式，咁就去交流。咁呢樣嘢係我都要學習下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、都知道榮哥其實佢係一個好貼近潮流嘅人。因為我哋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咧，阿榮哥就已經問我哋啦，你哋有冇用 PayMe 㗎？或者你哋有冇用淘寶啊咁樣？跟住我就發覺榮哥其實佢都係好貼近潮流，亦都好願意去嘗試新事物。我就覺得榮哥好樂觀、好正面嘅人，因為佢好即係聽佢頭先講幾句都知道佢係好搞笑、好盞鬼、好熱情嘅。即係去到佢屋企咧，即係同佢講嘢都好健談，好肯去分享好多佢嘅嘢。跟住同埋都好欣賞佢即係而家就退咗休，但係都全職去照顧媽咪。我覺得呢個好難得嘅一樣嘢，好大嘅犧牲咯。因為頭先同佢傾過，都知道可能媽咪都可能狀態而家都可能會差少少，但係佢都好肯去繼續去用心去照顧佢啊，去帶佢食嘢，去關心佢嘅生活嗰啲，我覺得都係好唔容易，好欣賞佢樣嘢。咁啊，榮哥作為一個男性照顧者，佢哋都好欣賞你喎。你有冇啲咩分享話？你點樣可以撐到你嘅咧？我首先好多謝阿耀同阿培，今次呢兩個嚟訪問我屋企嗰啲嘢嗰陣時候咧，我要翻箱倒籠炒翻啲相片出嚟，我先至諗睇翻以前嗰啲哇，原來我咁細個嗰陣時候啲嘢啊，點樣去同照顧媽咪點樣帶我去玩啊，我先諗翻起，哇！原來我媽咪同我影咗好多相，咁我先覺得我哋應該照顧翻媽咪嘅，因為佢帶我去還錢，所以我依家同翻嚟話。好欣賞啊！你唔好意思，我記得你講過，你以前媽媽帶你去捉魚仔咁，要快氣。冇錯，真係嘅。所以佢帶我玩，我一定會帶翻佢玩。我哋都成日見到呢榮哥咧推住媽媽，其實佢唔係住我哋附近㗎，比較遠啲嘅地方，但係佢都不辭勞苦咧推好長嘅路。佢話特別夏天特別辛苦啦，推媽媽過嚟參與活動，因為想同媽媽一齊去陪住佢，係咪？我記得咧，榮哥有件事咧，我都好感動嘅，就係咧阿玉卿姐嘅媽媽，媽媽其實前排係可能前幾年唔係好行得嘅，但係佢會帶媽媽咧，每一日咧都去運動場咧，同阿玉卿喺度行路。而家玉卿唔係行得好好，但係起碼行得翻啲。我哋俾啲掌聲榮哥好唔好啊？咁榮哥有冇啲咩都想鼓勵翻我哋班學生呢兩位，特別呢兩位弟兄？
呢兩個學生嚟訪問我嗰陣時候，我感覺到佢哋，我自己都後生咗啦，而佢兩個，我覺得佢哋係好適合做一個社工嘅人咯。起碼佢會問我點樣，有好多問題都會我問佢，佢哋都會答得到我咯。起碼真係能夠做得到做義工嘅，唔係做一個社工嘅，佢能夠知道啲問題，能夠解答到嗰啲老即係長者咧，係最好嘅答案嚟嘅，真係。咁你哋袋落袋，加油啦！加油啊！俾啲掌聲三位好唔好啊？多謝。